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機械人。我哋係一個新嘅賽馬資訊頻道，提供穩定性嘅貼士同埋其他嘅賽馬資訊。我哋提供嘅所有貼士同埋資訊係完全免費嘅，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會馬上通知大家噶啦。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。第83個賽馬日，6月26號，跑馬地夜馬 C 跑道。賽事係9場，開跑時間係1840， 1200米分別係第2、第4、第6、第7同第9場，1650、第3、第5同埋第8場，2200米係第1場。上次嘅入圍成績係27匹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上次賽後報告嘅連結已經放咗喺我哋嘅片尾。我哋今日咧就新增咗機械人嘅博覽區，呢個區咧主要咧係俾喜歡買冷馬嘅朋友咧作參考嘅。咁一共係提供咗2匹冷馬啦，同埋1匹3重彩嘅配腳。例如呢個2匹冷馬咧，你可以攞嚟做配腳啦，又或者可以選擇你喜歡嘅馬匹去作配合嘅，亦都可以將佢攞嚟做3、4重彩嘅配腳。馬迷可以利用呢2匹冷馬去自由選擇自己喜歡嘅組合嘅。呢個區係附加嘅參考數據，所以咧電腦程式系統咧係唔會列入統計入圍數據裏邊嘅。而機械博覽區最後嘅成績咧就會喺我哋最新嘅賽後報告嘅影片展示。電腦系統暫定就係主力馬拖2匹冷馬作參考嘅顯示嘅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嚟緊我哋嘅頻道下一季咧就會有更加多嘅更新啦，同埋改進嘅項目嘅。為咗希望有更加好嘅改進效果咧，咁咧就想收集一下咧各位馬迷嘅寶貴意見嘅。未來咧我哋有唔同嘅問卷啦，就同大家分享同埋互動嘅。咁咧希望可以幫助我哋本台發展嘅方向啦，同埋會有更好嘅改進啦。咁希望大家咧能夠咧踴躍參與嘅。咁喺問卷咧，我哋就喺我哋嘅頻道嘅頁面嘅社群裏面，咁咧再次咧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上次成績比較優秀嘅項目咧就係高機標籤啦，咁就提供咗12匹，就入圍咗9匹嘅。咁馬膽標籤咧就係提供咗6匹，就入圍係4匹嘅。咁上次新增嘅機械博覽區咧嘅主力膽咧就入咗7匹啦，咁冷馬就一共入咗13匹嘅。咁咧第3場嘅勁進光輝啦，咁就 win 咗嘅有34倍嘅，亦都有第5場陸續光芒就17倍嘅，都係 win 咗嘅。咁啊第6場啊一起美麗啦就21倍嘅。嗰日第5場嘅2號銳一咧，佢就跑咗第4嘅，咁係34倍嘅。如果佢跑到入嚟咧，條3重彩都應該幾好分嘅。嗰場我哋只係中得 Q，3重彩就係爭佢。其餘入圍嘅冷馬嘅馬匹咧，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上次嘅賽後報告。咁咧機械人戰略區咧1拖3嘅進取區就中咗第11場嘅3重彩同4重彩嘅。咁3重彩咧就派3624，咁4重彩派咗17981嘅。另外咧6月29號咧，我哋將會推出咧6月份嘅總成績表嘅報告影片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第1場5班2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8號符號，機械指數係7，非佔比係15.95。5號上市魅力，指數係9，佔比係16.94。4號勝利同盟，指數係25，佔比係11.79。2號進城區，指數係27，佔比係9.68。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8號，高機標籤係5號。第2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5號千杯競典，機械指數係15，非佔比係16.96。1號智合拍，指數係19，佔比係10.05。9號五福星，指數係22，佔比係12.33。3號威武寶寶，指數係23，佔比係11.31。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5號。第3場4班1650米，
機械人嘅選擇係1號新榮之星，機械指數係8，非佔比係9.13。9號手錶之星，指數係18，佔比係10.53。3號綠之，指數係19，佔比係10.14。6號川河冠區，指數係32，佔比係12.44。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1號，高機標籤係9號。第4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2號精益大師，機械指數係5，非佔比係15.09。1號勇威神驅，指數係20，佔比係8.23。10號旋風飛揚，指數係35，佔比係6.17。5號好馬威威初出馬，佔比係5.12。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2號。第5場4班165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5號掌聲，機械指數係17，非佔比係19.45。2號是跑得，指數係19，佔比係10.89。7號快快型，指數係25，佔比係6.64。12號星運王爵，指數係29，佔比係8.51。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5號。第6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3號精選威，機械指數係14，非佔比係10.1。9號精英至尊，指數係14，佔比係9.09。1號奇藝先鋒，指數係43，佔比係5.45。5號包裝天象初出馬，佔比係24.78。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3號，直播標籤係9號。第7場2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3號合夥奔馳，機械指數係5，非佔比係19.59。1號八進巨星，指數係8，佔比係14.43。5號蒸蒸日上，指數係10，佔比係15.24。10號明心之魚，指數係19，佔比係10.55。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3號，高機標籤係1號同埋5號。第8場3班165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5號喜蓮勇略，機械指數係11，非佔比係12.3。12號真金奪冠，指數係13，佔比係16.92。2號博望波，指數係21，佔比係8.46。3號奮鬥心，指數係35，佔比係16.92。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5號同埋12號。第9場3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9號嘉應喝彩，機械指數係8，非佔比係15.96。7號加州得力，指數係10，佔比係11.79。1號太易穩，指數係12，佔比係13.56。10號嘉樂龍區，指數係14，佔比係13.56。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9號，高機標籤係1號、7號同埋10號。今日機械人要提防嘅馬匹係第一場10號綠燈，機械指數29，非佔比係9.04，級別係 C。第2場4號紅錢道，指數35，佔比係6.17，級別係 C 減。第3場2號赤馬紅峰，指數係36，佔比係6.08，級別係 C。第4場3號心想事成，指數係24，佔比係9.7，級別係 B。第5場1號我做到，指數係15，佔比係10.08，級別係 B。第6場6號東方寶寶，指數係37，佔比係9.09，級別係 C 減。第7場7號合夥紅心，指數係16，佔比係9.46，級別係 B。第8場8號無限美麗，指數係30，
佔比係6.77，級別係 C。第9場2號天竺貓，指數係25，佔比係12.33，級別係 B。以下呢個圖表係今日所有主力馬匹嘅顯示。以下呢個環節呢，就係非佔比其他參考嘅資料嚟嘅。咁呢，非佔比裏邊呢，暫時我哋係分咗4個部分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前10嘅非佔比啦，亦即係最高嗰10匹馬嘅非佔比啦，同埋尾20嘅非佔比啦，亦即係最差嗰20隻嘅非佔比嘅。異常非佔比趨向高或者趨向低嘅意思呢，喺電腦計算出咗呢一啲好異常嘅飛數，比較偏向咗高或者比平時偏低咗嘅馬匹。嚟緊嘅日子呢，我會多啲同大家分享下非佔比嘅重要性嘅，因為其實非佔比呢，我哋可以喺臨場裏邊發揮極大嘅作用嘅。跟住落嚟就會展示今日所有非佔比嘅資料啦。今日機械人嘅戰略係特別馬膽區，第1場8號，第3場1號，第4場2號，第7場3號。精選嘅單棍區，第1場58，第3場19，第7場13，第9場7、9。重心區嘅1拖2。第1場8拖4、5，第3場1拖3、9，第7場3拖1、5，第9場9拖1、7。進取區嘅1拖3，第4場2拖1、5、10，第5場5拖2、7、12，第6場3拖1、5、9，第8場5拖2、3、12。我哋上次嘅賽後報告已經放咗喺呢條片嘅片尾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去參考一下。唉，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快，今日嘅賽馬貼士已經到咗尾聲啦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。咁有新片呢，就可以馬上通知你啦，咁就係對我哋嘅最大支持啦。如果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呢，可以喺 YouTube 搜尋裏邊輸入機械人貼士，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影片噶啦。最後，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影片嘅話，咁麻煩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馬迷朋友啊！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同埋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